係人都知道咧，住豪宅有衣帽間就唔係好特別嘅事，但係住200零尺嘅居屋咧都可以擁有衣帽間。揾益達梅姐就可以幫你實現呢個夢想啦。呢個衣帽間咧佔地20平方尺，但係佢做咗咧7尺嘅收納功能。左手邊開始咧就係做咗一排大櫃桶，櫃桶嘅上邊咧就係一層層嘅接生位。咁衣帽間嘅中間位咧，我哋設計咗上下掛正裝。咁衣帽間嘅右邊呢個雜角位咧，佢係一個鑽石型。我哋善用咗呢個空間咧，將呢個雜角位都設計埋可以掛衫嘅空間。如果準備裝修或者正在裝修嘅朋友咧，歡迎你 WhatsApp 梅姐攞份靚報價。